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次我就會玩呢個嘅奧比島啦，撳奧比島啦，4399小遊戲啦。咁我哋今日又有一位嘉賓啦，佢就叫冧冧，say 個 hi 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經過一段時間就終於入到去啦。咁我哋約定全部都係99號㗎啦。係我哋個約定嚟嘅呢個，係咪啊？不過唔係約會咁解啫。係我哋發過誓嘅係咪啊？咁佢音樂都幾好聽嘅。我見到你啦，嗱，坐緊呢個火箭，佢叫 WINIE 2048就係佢啦。不過你似乎好似就着咗一個太空仔呢啲，你頭髮喺邊啊？咁我呢一個呢，就係最新出嘅神木之精靈啦。你撳動作之後，你就可以靈化嘅呢個靈化，跟住我就同佢融為一體啊！唔知點解，好奇特嘅喎。咁喺邊度有得攞？撳地圖，跟住精靈秘境係咪啊？係啦，跟住撳木之精靈同一樣嘅，咁本來係咁啦。跟住華麗變身呢，就會變成咁啦。咁我哋首先去玩一鋪啫，就見識下，俾大家見識下啦。我自己搭飛機啦，冇講啫。你等陣都帶埋我搭飛機喎。咁呢，佢嗰隻頭先嗰隻飛機呢，就可以飛得嘅。咁呢度唔可以掂嗰啲唔知乜鬼嘢啊！嗱，一掂個雲即刻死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就去奧比島啦，咁真係好刺激啦！你去到40幾層就會開始快㗎啦。仲有啊，如果咧你係俾嘢得到嗰啲咧，就會扣1隻血啦。咁你總共有5隻血啦。如果你冇晒啲血，你都會死。如果你直接跌，就會扣晒所有血嘅。同埋你掂到嗰個雷啊，嗰個好似雷雲嗰啲。係雷啊！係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喺森林公園見啦，冧冧。森林啊，喺森林啊。係啦，咁我呢個，咁呢，佢個飛機就可以坐嘅，可以坐2個人，不過佢要邀請啦。咁我要坐佢嗰度呢，就唔可以有坐騎嗰啲啦。咁呢個係我呢，咁就俾你睇大家嘅服裝啦。咁有和風少女同埋呢個咩？聖嬰狐先分嫁妝嘅，睇下唔知 focus 到。我邀請咗你啦。喺邊啊？好，而家去啦。而家我係仲喐緊嘅，大佬。喂，我而家見唔到你搭緊飛機喎。我邀請咗你嘛？我邀請咗你再搭。我哋兩個再搭。我而家邀請咗，不過我而家仲係一樣行緊。唔嚟啊！咁我唔邀請。算啦，咁我哋呢就有唔同遊戲嘅，咁佢呢度有更多嘅海域啦，咁呢度有好多遊戲嘅，唔係呢個世界嚟嘅，咁有啲就係遊戲嚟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去，喂，冧冧，我哋去更多海域嘅美食鬥獸場，咁呢度有好多嘢換嘅，其實已經好耐㗎啦，所以先擺翻去更多海域嗰度嘅啫。咁呢一度有好多㗎啦，咁你呢度係鬥獸場嘅管理員啦，你想去第1層啦、第2層啦、第3層，無啦啦咁嘅。你知我呢次都未嚟過啊。第3層啦、第4層、第5、第6啦，咁我哋首先由第1層係咩喎？係點嘅先？我哋參觀下啦。記得呢個啦，我而家可以換嘢㗎嘛。而家就換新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個電腦今日唔知咩事啦，疏疏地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就玩奧比富翁嘅，係啦，係呢個奧比島嗰度嘅奧比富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去奧比富翁啦。咁點去呢？首先撳地圖啦，更多海域啦，派對大廳啦，咁有好多嘅。喂，我哋玩咗天黑請閉眼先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我開房啊？唔係，我揾房。我開房啦你。開房得最起碼要4個人喎，定唔知6個人？個人係最多，咪最少。算啦，我哋會去揾到1個人啊，唔係一間房，我邀請你啊。發出邀請，咁呢度你去到呢度呢話好少人啦，咁我哋可以邀請好友嘅。咁我就係好友邀人。我已經邀咗人嘅啦，就邀咗呢個 Winnie 啊。
少少發出。咁你呢度咧可以邀請啲人，你啲好友。啲好朋友啊，或者再見奧比。係啦。哇！一嚟就嚟咗5個人啦，可唔可以快啲？哦，唔好意思啊嚇。係啦，而家越嚟越少人啦。咁我哋不如揾間多啲房啦。我走咗啦，大佬。我哋揾下有冇更多人數。啊嗱，呢度有8個啦。哦，原來滿咗咯。咁你都放呢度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又翻嚟呢一度啦。咁佢咧就邀請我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開始玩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咧就係抽取我嘅身份啦。耶！呢一個嘅身份係冇鬼用㗎，就係投票㗎咋。所以我話俾佢聽都冇問題㗎。我係村民嚟㗎。哇！有人殺咗村民啊！如果嗰啲女巫咧。嗱咁多啦，咁女巫殺咗2個，如果女巫全部殺晒騎士就贏啦，同埋咁女巫同刺客係一 team 嘅，不過呢，就係女巫睇到女巫，咁女巫係睇唔到刺客嘅，咁騎士都會睇到對方嘅，如果係，不過呢，就要查案咯，係見唔到村民嘅。咁咧，如果女巫或者女巫殺晒啲村民咧，咁佢哋都當贏嘅，嗰啲女巫同埋刺客組。電話冇電啊！咩想講咩啊？而家咧我就係等投票啫，乜都唔使做其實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咧有佢 cut 咗機啦，因為佢手機係冇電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重新嚟過，唔係重新嚟過。咁我哋等到下一鋪先玩啦。嗱，咁我哋到下一鋪啦。咁我哋等啲人準備下先。係啦，咁有4個，咪3個啦，而家3個未準備啫。喂，阿 Winnie 姐姐，可唔可以準備下咧？留喺頭先嘅畫面啊！有冇搞錯啊？你有可能俾人踢走喎。交叉咗俾人踢咪踢咯。快準備！哦，咁錯嘢。你唔係啱叫我做 Winnie 妹妹做咩？你叫 Winnie 姐姐。你幾月生日啊？你係2006年，我2007年㗎嘛？唔係咩？我細你1年啫嘛，你細我1年啫嘛。係咯，咁唔係應該叫做妹妹咩？我咪叫你 Winnie 妹妹咯。咩啊 Winnie 姐姐啊？你係咪出咗片啊？係又點啫？答我啦！不如我哋咧排呢條片之後，我哋玩拍戲啊！去跑之前買上去㗎。咁我哋又嚟啦！咁我哋玩埋呢鋪，有可能聽日、下次先會。又係村民冇啩？咁我哋提早啦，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